有啲咩人係你唔中意同佢哋玩嘅咧？我呢個 game 又話唔得，乜滴酒又話唔得，都唔知佢嚟做咩咯，嗰啲人都真係。佢同阿 O 係兩個極端，阿 O 咧就係殺人，就係自殺咯。我知啦，最會搞最扯嘅人就係唔食嘢嗰啲啦。但自己去觀察，你能唔能夠同呢班人叫做 get along 咧咁？嚇，要好耐好耐嘅。你會睇啲咩啊？ save 你電話，你睇下數字嚟嘅。冇事，阿 J，靚仔唔係大佬。張入面係邊個張入面？嗱，你都係監察。你連係邊個你都唔知啊？唔係我問邊個啫？嗰個咯，好高嗰個咯。我